今集繼續係巴里嘅懶人包，上瑜伽堂揾馬騮仔，去埋 Komodo Island 探恐龍，集齊晒上山下海嘅攻略。終於嚟到烏布啦，咁就同巴里嘅南部咧沿海位置咧就爭好遠啦，因為呢個地方你入到嚟咧就會感受到一種好強烈嘅藝術氣息喺度。今次嚟烏布最大嘅目的咧就係為咗要做瑜伽啦，我就揀咗一間距離瑜伽館10分鐘路程嘅一間民宿。我哋每個人咧入自己間房之前咧一定會經過一個小庭園，而喺呢個小庭園入面咧有一個私人泳池啦，同埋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神像你會見到。我嚟咗全巴里最大嘅瑜伽館啦，咁而家嘅時間咧就係8點鐘，咁我而家咧就等緊上瑜伽堂。到嚟呢個瑜伽館咧，個感覺咧就好似置身喺一個森林入面。課室配合戶外環境，刻意營造大自然氛圍。我專登過嚟朝聖，每日朝早起身第一時間就會過嚟上堂噶啦。呢個瑜伽館咧，每日上嘅堂都唔同啦。咁如果你睇啱咗嘅話咧，就可以預先喺嗰一堂做半個鐘之前咧嚟到呢度報名就可以噶啦。揀咗一堂係頌缽嘅 meditation 啦。咁俾完錢之後咧，佢就每人派一張飛俾我哋，而嗰張飛咧就係一個石頭去代表啦。即係只要你俾呢個石頭佢咧，就代表你已經成功 register。我哋喺半戶外嘅位置上堂啦，呢個位係完全冇冷氣嘅，佢個屋頂咧就係用竹去製成啦，咁所以其實係通風。我參加咗佢哋嘅 Full Moon Festival。Yeah, having the Full Moon Festival. It's all celebrate for the Hindu religion. Yeah, the Hindu. They celebrate for the full moon. 之後坐我嘅私人座駕去翻板金山郊野公園揾班馬騮仔啦。你哋去嘅時候都要小心保管自己嘅財物，俾佢哋搶走咗嘅話，你需要用食物贖翻㗎。巴里每日都咁好天，而家就由 local 帶住去冇咩旅客嘅梯田。今日咧，我個印尼朋友咧就帶我過咗嚟巴里最大嘅梯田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大概有10幾層唔同 layer 嘅梯田。佢哋呢個梯田係仲仍然運作緊啦。咁大概每年就會收割3至4次啦。咁通常就係會視乎翻嗰種葉嗰個顏色嘅變化。如果佢由綠色轉咗做黃色咧，就可以收割噶啦。同埋如果想睇巴里最靚嘅梯田咧，可以喺9月、10月呢段時間嚟啦，因為過咗呢段時間咧，當地人就會收割啲水稻。如果嚟到之後咧，就會見到成個山頭光禿禿，咁就冇乜嘢好睇噶啦。就好似咁樣啦，呢個位咧啱啱俾人收割咗。How's the do? Okay, it's done now. Nice. There you go. 下一站瀑布，不過咧要行10幾分鐘先會到。呢度少人又舒服，絕對推薦啦！如果想感受傳統巴里文化習俗，呢度就啱晒你啦！嚟咗一個巴里嘅傳統嘅小村落啦，咁入面咧每一家每一戶咧都會有一個小型嘅 temple， 而佢呢個 temple 咧就主要放翻佢哋每日嘅日常嘅宗教崇拜。伯伯仲好人，開放咗佢嘅私人廚房俾我哋參觀。第二朝起身要親大自然。搭船嚟到呢度 Komodo Island 啦，咁我哋咧就要行15至20分鐘咧上到山頂。其實呢個位都唔難行，因為全部都鋪晒啲梯級啊、階磚喺度啦。咁喺我未開飛機之前咧，已經到咗第一個 checkpoint 啦。上到山頂啦，不過咧呢個位置咧有啲似郊遊徑咯，有好多人咧帶住一家大細過嚟一齊行山。如果想睇山頂飛航拍，記得預先申請啦。我 book 咗快艇環島遊，不過只可以逗留沙灘1個鐘。如果想慢活，可以選擇3日2夜嘅船宿，逗留嘅時間彈性啲。呢個咁靚嘅粉紅色沙灘就係屬於你噶啦。嚟到科莫多國家公園，亦都係印尼世界遺產。而家咧就去到行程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，我哋就要去睇恐龍。咁點解叫恐龍呢？就係因為呢個島上面咧有個好得意嘅生物啦，叫做科莫多龍。咁佢就係全世界最大嘅蜥蜴，每一條咧成年嘅蜥蜴咧大概2至3米長。咁而佢哋食嘅嘢咧就係島上面嘅生物啦，就係鹿仔啦或者係野豬。亦都咧有陣時我哋啲旅客會嚟到嘅時候咧，都會見到佢哋喺度捕捉緊嗰啲野豬嘅時候，嗰啲反應係點。我哋要小心，跟住導遊唔好走失。頭先導遊仲話咧，呢度啲蜥蜴蛋咧，只係得20% 係可以生存到，其餘咧就會俾唔同嘅生物食鬼咗。呢班恐龍係肉食性動物，世界上最大有毒嘅動物，俾佢哋咬完，有機會失去意識，甚至失血過多致死。行咗成日有啲熱，跳落個海浸一浸先。
而家去睇魔鬼魚啊！救命啊！好凍啊啲水！而家喺水底嘅正下方咧，都已經有10幾隻嘅魔鬼魚啦。如果你想睇更加多嘅魔鬼魚咧，你就沿住水流一直向前游咧，就一定會見到佢哋噶啦。係上山又落海嘅一日啦，咁咧而家就有啲自由時間，你就可以選擇喺度游水啦，或者係浮潛，咁佢就會提供一啲裝備俾你。清澈見底嘅玻璃水唔係馬爾代夫嘅專利，喺印尼科莫多島亦都俾到驚喜你。自己獨遊冇錢住 villa，不過喺呢度做咗闊太，嘆翻個下午茶都抵。最後一個景點包咗私人房做頌缽按摩，同時有3個人服侍你。其中一位會將能量珠放喺我身上面，之後就開始召喚神靈。我嗰時太眼瞓啦，所以咧全程瞓咗。不過睇翻片呢，覺得自己會好似驅魔人咁升咗上半空。巴厘真係好適合放鬆度假，對住大自然永遠都唔會厭倦。下次帶大家衝出亞洲，繼續探索世界嘅另一面。喂，咪走住先啊！臨走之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片啦。